花轎到啦，踢轎門啦！仲唔去踢轎門？草民先行告退。唉，阿伯父啊，你仲笑咩啊？快啲過去揭面沙拜堂啦！好啊。姑爺啊，貼面紗啦！梁神幾時同伯父有路㗎？美景佢都要賣啊！咁都得，口大食窮狼啊！呢個都唔錯喎。伯父啊，吉時就快到啦，快啲貼面紗拜堂啦！伯父，你就算唔理自己，都要諗下啲屋企人。唉，估唔到想去送死都咁難。我死就對唔住屋企人，唔死就輪到老竹死，真係激死人。話咗死就死啦，嚟啊！秋香姐，秋香，冇錯，我的確係秋香。我咪發緊夢啊！打佢啊！你做咩打我？我秋香有眼無珠，識咗你個負心漢。你誤會啦！由今日開始，我同你一刀兩斷，各不相干，互不拖欠。假㗎！你而家見到一切都係假㗎！秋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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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聽我解釋啊！睇路啊嘛！唉，撞跌晒我啲貨。喂，睇住啊！睇住啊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整跌晒我啲書，啱啱新印噶。點解會搞成咁？皇上我又呃唔到，仲令到秋香對我恨之入骨。我做咁多嘢究竟為咗乜？我都唔知要點同秋香解釋至好。一齊誠心祈求啊！求神，誠心禮佛來求靈神，同小姐你初初見面，名山邂逅期逢其緣，痴心諸心結成緣，勸你說話更慎，叫花休想結緣，你嘅態度疲賤，
快歸而去，咪歸痴身邊。秋香，呢本《三小姻緣》裏邊嘅一字一淚，全部都係你嘅真心真意，我睇到噶，我知噶，點解你要？我好掛住你啊！你唔好再離開我。